我識下處長嘅喎。得好好，唔該。處長係我老友嚟嘅喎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成家啊嘛。得，唔該晒。即係見到租哥都唔殺咯，俾個禮錢。過嚟啊！過嚟！過嚟啊！過嚟！過嚟！過嚟啊！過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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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過嚟！過嚟啊！長官過嚟，身份證、車牌、識時。你係咪記者啊？唔係，你係租哥。嚇？租哥。租哥。租哥就係咩？租哥拍嘢嘅。拍嘢意思係拍過嘅。冇嘢拍嘢，唔拍嘢。哦，但係你本身唔係呢個職業。我唔係職員。都普通20朋友。朋友。啊。咁咩啊？咁朋友咯。咁朋友？邊個係朋友嘅？你兩知？靜欣買㗎啦，仲唔醒目啊？自從上次單嘢，呢又等我阿官，長官又等我，一落車落車落車，落車啦，長官落車落車啦，我有瞄機啦，佢落車，佢落車。兄弟，係咪直播緊啊？係啊，點啊？邊間㗎？唔係邊間㗎？我妹自己。梗係自己啦，租哥有冇聽過啊？租哥，喂。哦。你聽過啦？咪等陣先，我熄咗先，我而家瞄咗先，咪瞄咗先，瞄咗先，哎呀，你入咗咩？又嚟吉我啊！喂，先生，你唔可以喺呢個位嘅喎。又唔可以呢個位啊？咁我入啲啦。自己區係。呢個懲教入邊嚟嘅喎，你要離翻開呢度喎。係啊。係啊。懲教入邊點解佢唔我哋鎖咧？有個位咧係俾傳媒嘅，咁麻煩你翻嗰度，係啦。我唔係傳媒嚟㗎，咁你係？我係佢朋友嚟㗎。你係佢朋友啊？係啊，我接佢㗎。接佢啊？哦，呢個係我哋行動範圍咧，都唔邊個行動邊度咧？呢度咯，係啊。呢度咁呢度咧？係懲教。啊呢度咧，係啦係啦係啦。呢個係懲教入邊嘅範圍，你唔入得去嘅。點解咧？佢開門㗎喎。佢會閂翻㗎啦，係。佢冇閂喎。我而家叫佢閂翻。你叫佢閂啦，叫佢閂。好啊好啊，咁麻煩。我冇閂門喎，我識下處長嘅喎。得好好，唔該。處長係我老友嚟嘅喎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成家啊嘛。得，唔該晒。即係咁講，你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你係？打俾懲教同事先啊。你打俾懲教城事啫，唔緊要啊。係啊，誒。其實我諗未必接到阿譚文豪啦，因為佢哋講話譚文豪都未必係咩嘅，係啦，就咁樣，係啦。啲長官好緊張，哇！嚟咗成隊兵啊！哇！成隊兵啊！係啦，呢個5467呢個。兄弟，幫手。因為咧。我走啦。唔係，俾個靚位嚟嗰邊。我冇整鬼到咩？咁我走啦，我出去郵局啦。如果你出去咧，我就同你一路行，行到最出。好啊，我郵局等啫嘛，橫掂都睇唔到噶啦。你靚位喺邊度啊？你出去郵局啦，好嘛？好啊，我陪你行。佢係咪唔出嚟㗎啦？我答你唔到，好機密嘅呢啲。因為咧而家好嚴謹，因為我已經俾阿長官夾住咗。出嚟啦！出嚟啦！我唔出嚟，我影咋？得，我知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得啦，呢度啦嗱。你聽我講。得啦。Hello。唉，你真係打招呼唔得，我都唔行出去，係咪先？得啦，你收工。有車咯，我搭小巴走啦，因為佢哋走咗㗎啦嚇，接唔到佢哋放學，因為都幾嚴謹。我諗有機會佢哋旅遊證件未必發俾嚇，即係唔俾佢哋出聲啦。當然係咪先？即係唔俾佢見傳媒啊，唔俾佢食啦，係啦。我諗佢哋受咗 order 嘅啩。
時嘅時間啦，冇乜所謂。香港而家係咁噶啦。所以糟哥會去旅居啦，遲啲。你收工啦，你喂。行咗啊，唔行出去啦。誒，有車啦，走啦。呢個係咪啊？係咪呢個？走啦，拜拜。費事你難做啦。得閒飲茶啦。你有卡片啊嘛？費事你難做，唔累你啊。辛咩苦啫？我朋友探，辛苦你啊！誒，走得，拜拜。點稱呼你啊？呢個姓。豪哥，拜拜，拜拜。得閒飲茶啊！